好啦，嗱呢條片咧，我要講補習老師咧要失業啦。咁啊，點解會咁樣講咧？嗱，真係嗱，我同補習老師冇仇噶嚇，咁但係如果你嘅小朋友咧有一個自學嘅能力，咁啊亦都識得自己去到即係控制自己啊，唔好話純粹揾 AI 即係抄答案咧。嗱呢個 AI 就絕對係有好處喎。嗱，我而家睇一睇啦，例如我呢一度咧，嗱呢本作業咧，嗱咁啊呢一頁。咁啊寫英文啦，係咪？咁啊 baking cupcakes 啊，好啦，咁咧嗱，我只喺呢度咧，我就影一張相先咁樣，OK，你影一張相先，跟住陣間再講。咁嗰張相咧，我就唔係喺個相機，即係手機嘅相機度影嘅，我喺ChatGPT 上面影喎。嗱，點樣做咧？嗱呢一度咁啊，去 add 一張相啦，咁啊相機，好啦，咁啊對住嗰本作業裏邊其中一版，例如我上呢一版咧。睇下有啲咩改正咁啦，撳一下 ，OK。咁跟住啊，就喺呢一度咧，就同佢講，麻煩你幫我同呢一篇作文睇下有冇一啲乜嘢需要改正或者改善嘅地方。Thank you。好啦，等一陣啦，咁咧應該就會見到個結果啦。嗱，當然可以啦，我會保持原本內容同埋語氣啦，只做小學識用自然清晰嘅改善。咁啊，嗱佢識得咧，知道咧呢個係小學程度喎，咁啊證明佢嘅理解能力都幾犀利嚇。咁令句子咧更正確啦，更流暢。你小朋友已經寫得好好啦，哇！多謝你嚇。咁啊嗱，雖然係手寫嚇，但係咧佢都認得到咧，其實嗰篇文咧寫乜嘢喎？咁當然啦，你個小朋友。嗰啲作文咧唔好，即係嗰啲寫字啊，我覺得唔好太衰啦。你寫得太衰嘅話咧，就其實好難認噶嘛，係咪？OK，咁啊，睇一睇個改良後版本啦。The ingredients are flour, sugar, butter and eggs。OK，啱喎。咁跟住咧，OK，first，跟住咧 measure 115 grams of flour, 250 grams of sugar。嗱，佢完全係認到咧嗰啲字嘅。完全係所有字咧都冇話寫錯嚇。OK，咁跟住咧，呢個改良後我都覺得佢冇咩，跟住咧冇乜改過嘅，冇乜特別改過啊。咁可能我個女啲英文唔差啦嚇。跟住佢叫我哋逐句改善啊。例如食材清單嘅格式 flour, sugar, mixing bowl 啦，butter, egg 啦，咁啊 eggs 啦，mixing bowl 唔係材料，只係工具，所以刪走。咁啊。咁下邊都例如量詞更自然啦 ，teaspoon butter 啦，轉咗做 one teaspoon of butter，要加個 of 字啊，teaspoon 係咯，係嘅，因為咧我哋其實聽過小朋友講咧係，佢哋係會講 teaspoon butter 就咁講，即係嗰個比較口語化啦嚇。不過而家佢作文咧咁可能就跟GPT 講咧就會好啲咯。嗱，句子清晰到例如呢個。Mix everything together and stir it。OK， 咁啊，小學寫法更自然啦。Stir it well，加個 well 字嚇。OK，咁啊，避免連續太多個 and 啊。咁啊，下邊就話原文 and put the cupcakes in the oven, bake them for 25 minutes. When they are ready, take them out and let them cool, and then decorate it。係咯，呢句比較原文係咁咯。係啦，咁啊，跟住咧，佢有咩改過？我避免太多 and 係啦，咁啊，好咯，佢叫我冇咁多 and 嘅咯，用多啲係咯，可能用多啲 comma 啦，咁就OK 啦。咁啊，另外呢個 cupcake 同埋 cupcakes 一致性嗰個要保持啦，咁樣。咁佢就佢都會encourage 喎，即係鼓勵小朋友喎。整體而言，你嘅小朋友寫得真係好好喎，步驟清晰，內容完整。咁啊，句型非常適合水平啊。我修改嘅主要都係文法小調整，令句子更暢順啦、自然啦。係咯，提升流暢度啦。好嘢，好有嘢。咁其實咧，佢仲可以幫我哋咧，提供教師評語啦，幫手改成更高級版本啦，同埋提供升級個Rubix 嘅部分啊，即係嗰個 Rubix 即係嗰個評分標準啊，咁樣咯。咁我呢度就唔做啦。咁就見到啦。咁如果家長啦，或者你哋即係其實我覺得比較適合一啲，即係其實小朋友每日放學咧都好忙啊，係咪啊？咁你要佢放咗學仲要去補習社，
做功課，做完功課仲要補習社幫佢搞埋，咁其實好麻煩啊嘛，係咪？咁反而咧，我覺得而家有呢個 AI 喺度咧，咁即係我影張相，小朋友寫啲字又唔使即係又唔使打入去部即係電腦嗰度等佢改，就咁影張相佢認得晒你啲字喎，係咪？嗱，我覺得我呢個小朋友寫啲字咧 OK 嘅，整齊嘅，以佢呢個年紀嚟講係咪？但係咧其實AI 都認到咧，我覺得已經好叻啦。咁因為其實字跡字體每個人都有啲唔同啊嘛，係咪啊？咁佢咁都認到啊，因為佢可能佢搭埋前文後理去 make sense 咁樣去到估計啦。咁所以咧就其實對於一般家長嚟講，例如即係你話覺得如果比較基層嘅家庭啦，咁如果係真係冇辦法承擔日日去到補習，一個禮拜補習2-3次咁，你又要自己小朋友啲功課啊，無論中文、英文、數學都好啦，有進步咧咁其實呢個工具唔錯咯。咁我覺得GPT 嘅免費版本咧，其實都已經有啲功能啦。不過嗰個問題就係咧，如果免費版本咧，佢每日只能夠上載咧2張相片上去咧，佢幫你去到辨認嗰張相片裏邊嘅內容咁例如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啦即係改正啦咁你如果用手打去咧係可以無限嘅，但係影相咧就得2張嘅啫。如果免費版本，咁所以咧睇下值唔值得咯。我就都 join 咗個 Plus 版嘅，咁就又即係你話貴又唔係好貴，因為其實如果你出去補習一堂都唔止呢個價，咁呢個咧就180蚊港幣左右啦。咁anyway 都幾好嘅，我覺得。唔知你又覺得點咧？